我哋而家錄製嘅係會員管理下邊嘅會員列表。咁首先我哋撳入去會員列表，呢度就係現有嘅所有會員資料。咁我哋可以通過會員嘅電郵地址、會員編號、會員嘅名、會員嘅姓，咁去作為一個搜尋條件去精確咁樣揾到呢個會員出嚟。如果仲想通過其他條件嘅話，我哋可以撳高級搜尋。咁呢度可以通過電話號碼、會員嘅類別、公司名稱、會員嘅註冊日期，同埋會員嘅狀態，同埋一個銷售員嘅分配。呢度可以去作為一個搜索條件去揾到呢個會員出嚟。咁我哋例如而家用郵箱地址去作為一個搜尋條件。然之後撳搜尋，咁可以見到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可以揾到嘅會員。咁可以選中佢，撳修改，可以修改入邊嘅會員資料。注意密碼一定要填寫返。咁修改完畢之後呢，我哋撳保存，咁呢個會員嘅資料就修改完。咁我哋撳關閉窗口。如果想終止呢個戶口，咁我哋選中佢，然之後撳終止戶口，確定停用，咁我哋撳是，咁佢就停用咗呢個戶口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再搜尋呢，咁就已經係冇咗呢個結果。咁我哋以另外一位會員郵箱作為一個例子，再講解下。咁呢度亦都可以係刪除客戶，同頭先終止客戶嘅操作係一樣嘅。咁我哋選中刪除客戶呢，咁呢個客戶就已經係俾我哋刪除咗㗎啦。咁我哋撳是。咁而家再去搜尋呢，咁呢個客戶資料亦都係冇㗎啦。咁好，而家下一步操作，咁呢度呢就係開啟推廣碼，咁就係俾呢度後邊我哋會講到嘅，咁就係原先已經係俾咗推廣碼俾呢個客人，咁我哋撳開啟呢，咁佢呢個功能就可以用到。同埋原先如果有嘅話，有推廣碼嘅話，咁我哋唔想個客人用到嗰個推廣碼功能，咁我哋就撳停用。咁而家嘅情況下呢，呢個客人係未有推廣碼嘅，咁就見到我哋只有係開啟推廣碼呢個功能。同埋呢一步，咁我哋撳銷售員嘅匹配，咁可以選擇譬如係呢個，咁我哋將呢個人分配俾呢個銷售員，咁我哋就撳確認就可以。同埋呢度客戶追蹤記錄呢，咁就主要係睇返呢一個客人喺我哋嘅網站入邊有瀏覽過邊啲產品，咁瀏覽咗幾多次，同埋瀏覽嘅日期係咩時候，都會顯示喺呢度嘅。